Hello， 大家好，我係欣一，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11月26號，香港大埔區發生咗一場世紀大火，令香港、澳門、國內、台灣、日本、美國、英國、澳洲等等全球都十分關注呢一場大火。截止到11月28日，雲福苑火災累計造成至少128人死亡，包括一名殉職嘅消防員，79人受傷，大約有200人情況不明。呢一場大火亦都係自1948年石塘咀永安公司倉庫大火以嚟，香港最多人傷亡嘅火災。有媒體冠稱港傷。大火持續時間係從11月26日下午14點51分至11點28日早上10點18分，持續超過43個鐘。目前確定嘅係大火起因係從其中一座建築物外牆嘅防護網起火，火勢迅速蔓延，再加上用嚟封窗嘅發泡膠屬於高度易燃物，令火勢一下子從室外捲入到室內，最後雲福苑8座大廈中7座都陷入火海。雲福苑係1980年代興建嘅，樓齡已經係40幾年嘅啦。舊式樓宇嘅防火設計同埋材料本身就比現今嘅新樓風險係數更高，所以維護維修本嚟就係必須要做嘅事。根據官方人口密度數據顯示，屋苑有1900幾個單位，住戶人數以萬計。呢個高密度人口數據意味住一旦發生火災，逃生疏散嘅壓力就會倍增。火災發生嘅時候，香港受東北季候風影響，天氣乾燥，風勢大，為火勢蔓延提供咗有利嘅環境。當日晏晝嘅相對濕度係40%至50%。香港天文台當時亦都發出咗紅色火災危險警告，顯示出火災危險性係極高嘅。當時只要有火勢苗頭喺外牆嘅話，就好容易被幾何式放大。呢一個環境數據係加劇災情嘅隱形推手。另外，起火點係喺低層位置，咁即係代表逃生嘅風險指數就係按倍數去增加。無論你係住喺高層定抑或住喺低層，國際消防安全有一個黃金定律，你一定要知道嘅。根據美國消防協會 NFPA 同埋紅十字會嘅權威統計，當你聽到警報嘅嗰一刻開始，你只有大約2分鐘嘅黃金逃生時間。點解係2分鐘呢？因為第1分鐘濃煙開始彌漫，走廊嘅能見度會隨住煙霧嘅擴散而迅速下降，你嘅視覺數據會逐漸失效。第2分鐘，有毒嘅一氧化碳濃度會急劇上升，你未被火燒到，就可能已經因為中毒而昏迷。That means， 當火警鐘響起，你嘅生命安全就係同呢2分鐘倒計時做緊一場生死賽跑。呢個黃金時間數據真係好誇張，亦都好緊迫。我哋曾經喺每半年做過一次壓力測試，以逃生速度有序從警鐘響起嘅嗰一刻開始，除咗手機之外，其他乜嘢都唔攞，然後從23樓跑到落地面，就咁樣嘅情況下，都需要6到8分鐘嘅時間。即係話，如果真係喺火場中，我哋係有4到6分鐘嘅時間同死神玩緊猜情尋。另外，根據 NFPA 統計，最危險係起火點正上方2到3層，因為呢幾層嘅人係缺乏時間去判斷向上定抑或向下逃生風險更低，只要有誤判，直接陷入絕境。睇返鴻福苑，風控警報失效，已經喪失咗0秒嘅啟動時間，維修緊嘅竹棚、圍網、發泡膠等易燃物品已經阻塞咗安全逃生路徑數據。正如上面提到，舊式樓宇嘅防火設計同埋材料風險係數比現今嘅樓宇更加高，所以先至需要同居民共同承擔維護同埋維修。
但係呢筆維修基金本質上係一筆安全對沖成本，居民用錢買嘅就係系統數據嘅持續可靠性。可悲嘅係，佢哋買嘅並唔係安全風險對沖，而係用過百條人命同埋巨額嘅資產損失喺度驗證緊一套失效咗嘅風險模型。當承建商為咗壓低工程造價，唔用合規嘅阻燃材料，或者冇定期去檢測消防系統，佢哋就係喺度玩緊高風險套利。佢哋犧牲咗生命風控，去賺取咗佢哋嘅利潤。根據風險加權模式，我哋可以依據巴塞爾協議中提到嘅加權模型，變形得出 R 等於 W 嘅 T 次方乘以 X， 去做粗略嘅火災線性模型評分。R 係最終嘅風險評分或者風險等級。X 係風險因素向量，例如係建築年齡、人口密度、消防系統完好度等等。W 係權重嘅向量，代表咗各種因素對整體風險嘅重要性。例如消防系統失效可能會比建築年齡有更高嘅權重等等。我哋將雲福苑嘅基本數據餵俾 AI 食。基本數據包括傳動易燃物品發布交風窗、火警鐘失靈、圍網、竹棚、天氣乾燥、風大，同埋根據2021年嘅香港政府人口普查數據，雲福苑大約40% 嘅人係65歲或以上嘅長者。Google 嘅張面賴得出，如果滿分係100嘅話，則 R 可能遠超90分。且預警同埋人群自救兩大防線幾乎同時崩潰。呢種極高風險等級嘅結果，係咪應該喺簽訂維修合同之前，喺風險預案中就被計算出嚟呢？又或者我哋可以大膽質問，呢個 R 值趨近最大值嘅模型結果，係咪有人刻意用高風險套利嘅心態，選擇咗無視，甚至選擇咗修改數據嚟為呢一場豪賭鋪路呢？當合同上嘅預設數據同埋生命畫上等號，而數據又喺度徹底講緊大話嘅時候，我哋仲可以相信啲乜嘢？所以一場大火唔單止係燒出幾百億嘅保險理賠金，佢更加係提醒咗所有嘅業主，你所住嘅地方佢嘅風控數據，例如係警鐘嘅運作率、材料嘅合規率等等，先至係最值錢嘅核心資產。我哋冇辦法控制意外，但係可以要求數據嘅透明度。下次當你見到大廈維修嘅時候，你就要問清楚、了解清楚、知得清清楚楚，材料嘅防火數據合唔合格，警報系統測試有冇人定期去審核等等。好啦，以上就係我從風控角度上再次為香港火災作出一點勉勵，同時亦都為上一個視頻嘅衝動淨係怪晒竹棚嘅呢一個問題上作出一點補充。最後，願逝者安息，生者堅強，香港平安。仲有全世界嘅消防員每日都可以平安落家。